疑問㗎。咩疑問啊？點解我哋返學嗰陣早餐豐富過晚餐㗎？咁都放暑假啦，而家11點我哋仲未食早餐添。中午一齊食咪得咯，可以慳埋一餐㗎。咁返學嗰陣點解唔慳埋啫？返學嗰陣，你哋係寒窗苦讀嘅學生，點可以捱餓嘅？唔係營養就跟唔上㗎。而家放暑假，你哋遊手好閒，無所事事，餓返一兩餐，咪當作節約糧食咯。唔通放暑假，我哋嘅身體會自動關機㗎？冇關機㗎，只係你哋身體進入咗慳電模式啫。姨仔做咩唔開心㗎？唉，你哋婆婆嫌我搵嘅男朋友窮㗎，你哋話屋企窮但係對我好，要遠嫁，呢種嫁唔嫁得過啊？姨仔，你個腦係咪 short 咗啊？屋企附近冇窮嘅咩？犀利喎，又遠又窮嘅都俾你搵到，你裝衛星導航㗎？但係佢對我好喎。荷包空空，攞咩對你好啊？哼，係咪食西北風嗰陣俾你食第一啖啊？